同學，你哋好耐冇着校服返學咯喎，校章咧？校章喺邊度啊？唔見咗，就有啲同學拍嘢。你有冇聽過咧？學校咧有個校章賊仔咧，係會偷校章，即係啲高中係咁樣同我講嘅。阿同學，你中學生嚟嘅喎，仲喺度作埋啲咩怪盜古仔？如果真係有咁嘅人，同我揾佢出嚟。如果冇咧，你同我去寫社會服務令，寫黃紙。OK？OK 上堂。喂，兄弟，你係咪講咩大話嚟㗎？要做得真實啲啦！咩校章怪盜啊？係咯，唔想做社會服務令啊！你哋真係冇聽過咩？啲高中同我講嘅喎。佢你咋？咁我哋今晚都要揾㗎啦，12點喺度等咯，好冇？你都黐線！你而家想點㗎？做啲咩？揾個怪盜啦，應該。我想翻屋企。有 feel 喎，你下次。行邊邊啊？嗰邊。講笑。你有命啊！而家咩事曬，仲玩埋啲咁嘅嘢嚇？對唔住你用埋呢個喎！好靚仔喎！喂，你哋唔好跑啦，小心跣親啊！做乜鬼嘢啊？喂，等，做咩啊？你睇下， What is this？校章喎。哇！咁啊，校長點啊？點解喺度嘅？喂，校章喎。喂，你哋喺度做乜嘢啊？咁夜都唔走啊？你係邊個嚟㗎？你有冇見過啲會偷校章嗰啲人啊？誒，都唔知搞乜嘢？誒，得啊，同我落去監聽啊！真係啊！校章大道唔見有啦，成堆校章度，睇下啱唔啱啊？哇！